Hello，大家好，我係禮。嗱，今集咧就係第3集講關於 Nikon 嘅 ZF 入邊嘅 menu 點樣去微調翻，咁啊令到個相機咧就喺操作嗰陣時咧就得心應手。咁啊同埋咧 set 咗之後咧，你會覺得咧就呢部相機咧就真係你自己可以控制嘅範圍啦。咁好啦，嗱，上2輯咧就講咗入邊嘅好多部分嘅微調。咁我諗好多觀眾咧就都幾中意我呢條片啦，咁所以咧喺留言區度咧就好多朋友咧就話咗俾我聽，想繼續去聽下入邊呢部 ZF 嘅入邊嘅設定，咁同埋咧喺個瀏覽嘅次數都幾好下嘅，咁所以咧我都決定繼續講落去。咁嗱，今集咧就係第3集啦，咁啊講啲咩嘢咧？咁啊最主要咧就係我揀晒所有係適合一啲新手去做一個設定嘅，因為如果你話我哋新買咗相機翻嚟，亦都本身對相機嚟講就唔係好熟悉點樣操作，咁啊同埋咧亦都唔想嘥咁多時間去睇說明書嘅話咧，呢啲片咧就啱晒你噶啦。好啦，嗱，我哋去睇片先。好啦，嗱，上一輯咧最尾咧就係講到 C3，就有關電源開關延遲，咁嗰度其實都幾好用下嘅。咁喺 C 嗰一 part 咧，我就想講多一樣嘢俾大家去講下。咁啊，其實呢個 point 咧都幾重要下嘅。咁我就俾大家去睇睇入邊個 menu 先。咁喺 C 入邊咧，咁啊去翻一個 C1。咁呢個 C1咧就佢叫做快門釋放按鍵咧，就 AE Lock。咁其實呢一個 AE Lock 咧，佢點樣實際個用途咧？嗱，喺呢度輕輕都講下啦，因為有啲觀眾都問佢話關於 AE Lock 或者 AF Lock 嗰度咧，嗰一 part 咧點樣去控制？咁嗱，呢一 part 咧就關於嗰個快門釋放個按鈕，即係話俗稱係 shutter 啦。咁 OK， 我入咗去俾大家去睇下先。嗱，呢度咧就有3個選項，就俾大家去揀嘅。咁而家咧我就用咗係開啟就半按。咩叫半按咧？即係話我當我半按快門嗰時咧，就開咗呢個 AE， 即係話曝光嗰個數值咧就鎖住佢嚇。咁因為如果我哋唔鎖住佢咧，有機會咧，當你對咗焦之後，你將個相機再褪咗或者褪右去做一個構圖嗰陣時咧，咁嗰個曝光值咧就有機會改變咗啦。咁啊，所以咧我自己係用緊呢一個。咁而喺呢個第2行咧就開啟咧，咁啊單次連拍模式。咁佢係點樣用法咧？話當我哋去做一個連拍嗰陣時，咁你部機咧就 set 咗去可能1秒影3張或者4張，咁喺呢個情形咧，佢就發揮個效用，咁就亦都係同你去鎖住嗰個曝光值。咁好啦，嗱，如果我哋係唔需要嘅嚇，關閉咗佢，咁換句話咧，當我哋刪咗呢一個自動曝光個鎖掣咧，咁當我去影相嗰陣時咧，佢就唔會同我鎖住嗰個曝光值啦。咁換句話，我正話都講咗，當我哋對住某一個主體去影相嗰時，通常我哋半按快門就係包括咗對焦啦，同埋嗰個曝光值去鎖住佢嘅。咁如果你關閉咗佢咧，當我哋去對咗焦，跟住再移動嘅相機去構圖嗰陣時咧，咁嗰個曝光值咧，你唔鎖住佢咧，佢就有改變，咁啊令到你對焦個主體咧個曝光值咧就出咗問題㗎啦。嗱，呢度咧都幾緊要，咁所以我就抽咗出嚟咧俾大家去練習下嘅。好啦，我揀翻呢個半按。咁啊，其實我而家咁口頭講咧，就可能就大家都唔係好明。咁如果你話我要真正攞出嚟示範咧，我就要拍片俾大家睇，咁嗰個複雜程度就大咗好多。
咁啊，遲啲有機會，我可能會逐個重點咧去拍啲片俾大家去睇下。咁啊，實際操作嗰陣時咧就有啲咩分別啦。咁 OK， 我哋就下一組就去到邊度咧？就去到 D part。咁 D part 咧，我預算咧就抽咗4個出嚟。咁啊，關於我去到個 D5 先啦。嗱 D5 嚟講咧就係個快門類型啦。嗱，而家新嘅相機咧咁已經出到有Global Shutter 啦。咁對於機械快門嚟講咧，就已經開始唔係咁重視㗎啦。而呢部 Z 機咧就 ZF 呢個 model 咧，佢仍然都有機械快門。嗱，我入去俾大家睇下。咁啊，大家都我諗喺學習相機嗰陣時咧，都知道咩叫做機械快門啊，或者係電子前簾幕快門啦。咁佢呢度咧就有3個選擇俾你。咁啊，睇下你自己去決定啦。嗱，如果當你用自動嘅模式嗰陣時咧，佢就個相機咧就由佢決定用電子前簾幕快門啦，抑或用機械快門嘅。咁呢部機嚟講咧，當我哋用一個低速拍攝嗰陣時，即係快門係去到比較或者15分1秒打下，或者去到1秒啊2秒啊，佢就會自動同我哋跳咗去叫做電子前簾幕快門。咁嗱，因為呢部機咧，呢部 Z 機咧就 ZF 機咧，佢俾到一個機械快門我哋啦。咁所以咧，我一般嚟講咧，我都會 set 去機械快門嘅。咁啊，但係有一樣嘢咧，就都同大家講下。佢呢個機械快門咧都要配合翻你用啲咩鏡頭。咁如果你話有啲鏡頭咧，佢係冇咗機械快門。當我哋套咗嗱，好似我亦都有一啲DX 嘅鏡頭啦，我自己套咗一支12至20，應該係24係嘛？我唔記得啦。咁啊，嗰支係有 Power Zoom 啦。亦都有防震嘅功能啦，但係咧，當我套咗落呢部 ZF 機度咧，佢就冇咗一個機械快門，佢就俾咗一個電子快門我哋。咁所以咧，佢唔係所有鏡頭都可以 support 到全機械快門嘅。好啦，下一組就係電子快門，正如我講咗啦。咁我哋點樣去測試咩叫做電子快門啊，或者係叫做機械快門咧？嗱，機械快門咧就係有前簾幕同後簾幕。當我哋影慢速相嗰陣時，當你1秒，咁你按快門嗰陣時咧，咁你會聽到啲機械快門聲啦。第一下就開唰一聲，跟住1秒後唰一聲就閂翻個快門嘅。咁呢個就係純機械快門，就包括前簾幕同埋後簾幕。咁如果你係用電子前簾幕嘅咧，當你去影相嗰時按快門，前簾幕係冇聲，係用電子嘅模式。咁所以咧1秒之後咧，佢就聽到一個快門聲，就係屬於後簾幕，就關閉咗佢。咁所以咧呢個分別就係咁樣啦。OK， 我就開翻呢一度先，再出翻去。下一組係講咩咧？就係延長快門速度範圍。咁啊 D6。咁呢個有啲咩作用咧？嚇，其實咧佢本身部機咧，我哋喺快門方面咧，佢就已經係預設咗咧，由4分應該係4秒啊，4秒喺上面右上面個快門令盤咧，佢係預設咗咧就係4秒去到8000分1秒噶啦。咁如果我哋開咗佢的話咧，喺當我哋用慢速去影相嗰時咧，就會可以調整到去900秒嘅。咁如果你冇開嘅咧，佢最多咧都係嗱，我不如我開個畫面俾大家睇下先。嗱，我刪咗佢嚇，刪咗佢，咁我出翻去，咁我試下用翻
手動曝光模式啦。咁啊，而家 ISO 咁多，光圈咁多。嗱，如果我而家就係1.3秒啦嚇，咁啊我再褪落去啦。咁啊2秒，我再推。嗱，去到30秒咧，佢就停咗喺度啦。咁啊冇得再落噶啦，就去到個 Bob 掣啦，或者係 Time 個掣啦。咁如果好啦，我就開翻佢先。我開咗佢，好啦，出翻去啦。咁我再褪翻前咧，嗱，即時開到900秒、720秒。嗱，去到嗱，通常咧就去到30秒啦。咁啊，跟住打後60秒，咁啊延伸到去900秒嘅。咁啊，大家都呢度都清晰啦，係咪啊 ？OK， 好，咁我哋又去翻個 menu 個睇睇。嗱，呢個 menu 咧就我又要改一改少少嘢先。嗱，跟住咧我就會講下咩叫做顯示模式相片個 Live View。咁我入去睇睇，咁就係D9。嗱，呢度咧就我褪去中間嗰個位先。嗱，呢個幾重要下嘅。咁如果你係 set 錯咗咧，當你影相嗰時咧，你就會個曝光值咧就完全唔同咗噶啦。咁啊，俾咗一個假象你。咁我就入去俾大家睇下。咁啊，入邊咧就有2組選擇。我而家咧就係預設咗咧，就係顯示設定效果。咁咩叫做顯示設定效果咧？咁其實咧佢亦都有提我哋嘅，撳個 question mark。咁啊呢度咧亦都有講，但係有可能你睇完都唔係好明，係咪啊？咁啊出翻去先。咁啊我哋不如咧就喺呢度解釋下啦。咁當我如果選擇，咁我撳咗佢。咁呢度咧亦都繼續有2個選擇俾我哋。第一個就係永遠，第二個咧就係當未使用閃光燈嗰陣時嘅。咁啊，我哋一般嚟講咧，而家好少人，甚少人用閃光燈噶啦。咁啊，我哋咧就按咗佢永遠先啦。OK， 咁啊，褪翻前。咁嗱喺呢度咧就我要俾一個示範俾大家睇下先嚇。咁我就要出翻去個畫面。咁啊，呢個畫面咧就有隻鴨仔喺度，試一試對焦先。嗱，而家嚟講咧個曝光值咧，我哋睇翻去右手邊咧就係屬於標準啦 ，normal 啦。OK， 好，咁我就推光佢先。嗱，大家睇到啦，2/3、1級，甚至我去到2級。咁你睇到而家個曝光值係 over 咗，褪翻落嚟 over 咗2級，係咪？咁嗱呢一個咁嘅 live view 咧，就起碼實際咧，我哋要睇到而家呢個畫面咧，我哋要準備影相嗰時咧，呢張相有冇 over 到，或者係 under 到，係咪 ？OK， 好啦，咁我就去翻個 menu 嗰度。咁啊睇翻，而家咧就我揀選咗叫做顯示設定效果嘛，咁即係話實際俾我哋睇到而家當時嗰個效果係有啲咩變化係可以睇到嘅。如果我哋唔覺意或者即係新手嚟講撳下撳到亂晒龍嘅，咁啊撳咗呢一個叫做調整以方便查看呢個模式。嗱，我入去，咁咧就開咗呢一樣嘢咧，咁就論盡啦。咁啊嗱，佢入邊咧仲有分自動同埋去自定嘅。咁啊，我就自動先啦。OK， 嗱我就出翻去正話個畫面睇睇隻鴨仔先。嗱，而家咧我哋睇下呢個畫面啦，我又再對一對焦。OK， 嗱而家呢個曝光值咧，你睇到啦，咁就 over 咗2級。咁但係點解個畫面咁標準嘅一個曝光係咪啊？點解會咁嘅咧？嗱，其實就係我哋用咗嗰個選擇。
佢就純粹咧就俾咗個標準嘅畫面我哋。咁實際咧，我哋影相嗰時以為，個曝光值都準喎，咁樣我哋咪影咗佢咯。咁或者我又嘗試下校翻嗰個 EV 值校翻落嚟。咁如果我哋一下唔察覺嘅，嗱，我校到落去-3啦已經。嗱，佢一樣係冇變化，係咪？咁啊，當我哋影相影咗佢，嗱，我就睇翻張相先嚇。咁啊，影出嚟嘅效果點樣咧？嗱，影出嚟咧就係咁樣啦。咁啊，原來咧就係 under 咗咁多嚇。咁啊，大家都可能點解我相機會咁樣嘅咧？嗱，其實咧就係話你出咗呢個設定嗰個問題出嚟啦。咁我又嘗試下，再影多張俾大家睇下啦。好，我校 over 佢3級，影咗佢。咁啊，睇翻張相啦。嗱，呢張相咧原來就係 over 咗3級。咁所以咧，當我哋唔覺意喺呢個左上角呢度，咁呢個 view 佢呢個眼睛咁樣出咗嚟咧，咁啊代表咗咧你就有機會係揀咗呢個模式。咁其實呢個模式咧係對於一啲好專業嘅攝影師咧，就係有幫助嘅。咁但係我哋一般新手嚟講咧，就唔好揀呢個啦。咁啊入去 menu 度揀翻佢，咁啊揀翻顯示設定效果，咁啊 enter 入去，咁啊喺呢度咧就係撳翻永遠。咁我哋就出翻去睇睇隻鴨仔啦。嗱，而家咧就 over 咗3級，咁所以咧我哋實際睇到而家呢個真實嘅畫面。嗰個曝光狀態係去到邊度？係咪？好啦，呢度咧就應該我都解釋得好清楚噶啦。咁好，我哋又繼續去下一組，好冇？咁啊，入翻去 menu 入邊。咁下一組咧，我就預算咧就去到一個 D17。嗱，因為我就全部咧就揀晒一啲對於新手係比較係要留意少少嘅。咁呢度咧就係自動自定螢幕拍攝顯示。咁呢度大家有啲朋友都可能會識㗎啦。咁但係都提一提俾一啲新手啦。咁我哋 enter 咗入咗入邊。咁其實咧佢就俾我哋去揀翻，當你去影相嗰陣時，咁你隻ZF 機右手邊咧就有個 DISP， 即係 display 嗰個按鈕嘅。咁當我哋按鈕嗰陣時咧，佢會出到有幾個選擇俾我哋嘅，係咪？咁而家咧就係剔咗1、2、3、4、5。嗱，第二個唔剔，第三個都唔剔，第四個都唔剔。好啦，咁我完成咗之後出翻去，我淨係剔咗第一個啦，同埋好似係第四個。咁如果我跟住喺我個相機嘅右手邊咧，手指公嗰個位咧，嗰個 joystick 下邊咧有個 display 咧，我就撳佢第一下，咁係即時咧就出咗呢一個畫面嘅啫。我再撳就翻嚟啦，即係話有2個顯示嘅畫面俾到我哋。咁如果我出翻去嗱，我繼續入翻去揀翻佢顯示1，我要嘅顯示2亦都要，顯示3有個 histogram 同埋個水平儀喺度，我亦都要嘅。第4咧嗰個對焦嗰個位置，我亦都要嘅，我全部要晒佢，咁啊最穩陣係咪啊？咁 OK 好，我哋就出翻去啦。咁我哋睇翻啦，嗱呢一度，咁我再撳翻 display。第2個、第3個有個水平儀，有個 histogram， 一個全畫面淨係個對焦位，跟住一個資訊性嘅畫面，咁我再撳多次出翻去。呢度簡單咁啊，但係咧就可能有啲新手嚟講咧就未揀好咧，就有時點解又冇咗呢一啲顯示啊？我想攞翻個水平儀出嚟又冇啊！
或者個對焦點又見唔到啊，咁嗱喺呢度咧就可以去做噶啦。咁好，我哋再繼續入去嗱 D 嗰一 part 咧，嗰組咧我就講完噶啦。咁我繼續咧就講翻 F， 咁我碌落去啦。E 呢一 part 咧就比較複雜，因為講閃光燈嘅嘢。咁啊而家唔係好多人用閃光燈，所以我唔講啦。咁啊去到 F1 咧就係自定啊一個 information， 即係話你相機後邊有個 I 掣嘅選單嚟嘅。咁啊入咗佢俾大家睇下。嗱喺呢一度咧，當我哋去準備影相嗰時，少少去設定一個畫面嗰時咧，我哋咪撳個 I 掣嘅，即係話相機後邊、背後、右手邊，咁啊用個手指公一撳就撳到噶啦。咁呢一樣嘢咧就可以咧就俾我哋揀啲咩嘢咧？嗱，佢呢度有咁多組俾我哋一個 shortcut 啊，即時有個 shortcut。咁如果我哋假設我係而家想改變呢一個，我唔想要設定為呢個 picture control， 咁我哋咪 enter 咗入去咯。咁你自己揀啦。譬如我想要一個叫做設定 picture control 嘅 HLG 嘅，咁啊一個叫做高動態嘅攝影嘅，咁我就撳咗佢啦。OK， 嗱，當我去到呢個畫面，我就撳 I 掣。咁而家隔離咧就出咗呢一個咁嘅畫面，係咪？咁啊即時改到噶啦。好啦，咁我又入翻去，再改翻佢，改翻我自己嘅需要。咁啊，跟住呢度你哋自己去揀啦。咁啊，睇下邊樣嘢方便，你就自己去決定。OK， 你哋呢度就慢慢試下啦。咁啊，出翻去。咁啊，繼續咧就講多個添啦。咁啊，講多個就 OK， 入咗去先。嗱，去到 F2，咁啊自定控制拍攝。咩叫自定控制拍攝啊？咁啊，有時好，因為佢中文咧好難明，因為佢由英文翻譯翻過嚟咁啊，所以咧我哋就都要用多少時間去講下。咁啊，原來咧就係自定控制嗰啲相機嘅按鈕啊、按鍵佢嘅 function 掣。咁啊，我哋相機入邊有好多設定咧，除咗喺機身入邊嘅設定咧，喺機外出邊咧有好多按鈕嘅。咁而家嚟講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嚇。咁啊呢度咧就有個按鈕啦。嗱，我就自己咧就預設咗咧，就好似以前架相機咧舊嘅菲林機咁樣，就做一個景深掣。咁啊好啦，嗱呢個就係預覽景深。咁啊我就揀選咗佢。咁啊，所以我哋好習慣性咧，你自己去點樣去決定你嘅相機係邊個位置係適合你操作啦。咁好啦，嗱嚟到呢一度，我褪翻過嚟。嗱呢一度咧就相機後邊呢一度，咁啊大家睇到就有個叫做 AE lock 同埋 AF lock。咁我就咧就揀選咗啲咩嘢咧咁樣。OK， 我又入去呢度。咁我就而家係揀選咗 AF on 咗佢。咁換句話咧，當我去撳後邊呢個掣咧，咁佢就同我鎖定咗一個對焦點。OK， 好，咁我出翻去呢度讀先，再睇多少少添啊。咁啊，除咗呢個掣咧，就其他啲掣咧，你哋大家咧就可以去就翻你哋嘅手勢咧，去控制翻你嘅相機點樣為之方便。咁啊，好多朋友咧就未必話即係跟我呢個設定去做嘅。咁啊，所以咧就你自己去判斷翻，你有啲咩按鈕咧係需要經常去方便你嘅使用嘅方法嘅咧，你就自己去決定。嗱，反而咧就喺呢一度咧，我就可能會講翻呢一樣嘢啊。咁有個 AE lock 同埋 AF lock 嘅。咁啊有啲觀眾咧就喺留言區嗰度咧就問我啊，佢話不如可唔可以同我講下一個AF lock 啊咁樣。咁嗱，當我哋
揀選咗，我而家就揀選咗 on 咗佢咧 AF on 啦。咁即係話，當我用個手指公咧，就一撳呢個掣咧，佢就同我鎖咗個對焦位。OK， 我就出去。嗱，而家咧就大家睇到啦。嗱，我而家嘗試下，我喺個快門按咗個半按，咁啊着咗啦，對咗焦啦。咁如果我喺我個手指公位後邊個 AE lock 或者 AF lock 嗰度咧，我就撳一撳佢咧。嗱，而家我撳咗就係 AF lock， 唯一就係話佢冇顯示到一個指示，我係鎖住個 AF 嘅。咁但係佢係着咗個畫面係着咗綠燈。嗱，再撳一撳，出翻嚟先，撳錯咗。嗱，呢度鎖住啦。咁其實我哋鎖住係要嚟咩用咧？咁樣嚇，因為我哋好多時咧影相嗰時咧，我哋通常咧鎖咗呢個對焦點啦。咁啊，佢亦都咧喺呢個我褪一褪過嚟先。嗱，喺呢一度影咗呢張相唔緊要。嗱，再嚟個嗱對焦。咁呢度咪出咗個 AE lock 嘅，即係話我半按快門嗰時呢個連帶咧，咁個曝光值咧都同我鎖住嘅。咁好啦，嗱，如果我唔撳半按快門，我撳後邊嘅 AF lock AF lock， 我撳咗噶啦已經，我將佢構圖褪過嚟呢邊。咁其實咧，而家咧係有機會改變咗嗰個曝光值嘅，因為佢曝光值係冇同我鎖住。咁換句話咧，佢只係同我鎖咗個 AF 嘅啫。咁如果我出邊喺右手邊呢一度個光源好強嘅話咧，咁佢係同我會就翻呢一個畫面去測光，咁就計算翻而家呢個整體呢個測光嘅範圍。而對焦點咧，佢唔會同我改變，因為係鎖住咗呢隻鴨仔嘅。咁我試下影咗佢。嗱，影咗啦，咁啊出嚟睇一個畫面，係咪？嗱，我就試下我揾一支射燈俾大家去了解下先。好，而家我就撳咗嗰個 AF lock 佢鎖咗佢先。嗱，而家嚟講咧就冇鎖到嗰個曝光值嘅，咁我就會褪過去啦，褪過嚟呢度，後邊咧我就落咗有啲光源喺度。嗱，褪到嚟呢度咧，佢就自動同我計翻嗰個而家個整體嘅現場個光源。咁佢因為嗰個光源好集中，咁所以咧佢周邊咧，我再褪翻嚟過嚟，周邊咧就暗咗，係咪啊？嗱 ，OK， 我試下影咗佢。嗱，呢張相咧就睇睇張相。嗱，呢張相咧整體個曝光咧佢就計晒喺呢度咧，亦都俾呢度影響到啦。咁所以咧整個畫面咧就呢度係比較準確嘅。咁而鴨仔咧就係 under 咗噶啦。咁但係咧佢個 focus 咧係準確嘅。咁但係大家會睇到點解會蒙咧？因為始終之鏡嘅問題啊，個鏡頭問題。咁鏡頭周邊咧都係鬆散咗。OK 好啦。嗱，如果我出翻去，咁又再示範俾大家去睇下。OK 嚟到呢度。嗱，好，我就半按快門鎖住咗，跟住咧佢着咗對焦點。鎖咗，同埋嗰個曝光值鎖咗，我就褪過去。咁鴨仔嗰個曝光值冇改變，整體上都冇改變，影咗佢。咁呢張相出嚟，咁就完全係計算翻鴨仔嗰個曝光值同埋鴨仔嗰個對焦點。咁其他就冇影響到整張相噶啦。OK， 好啦，嗱，呢咩叫做 AF lock 咧？就係要嚟咁樣用嚇。各位觀眾應該都有啲明白噶啦。咁喺呢度咧就係好簡單去示範嘅啫。
如果你話真正示範就唔係咁樣示範俾你睇嘅，純粹一個簡單嘅示範。好啦，講到呢度咧就都講咗好耐啦，咁就仲有啲下次咧有機會咧就係話講埋設定選單嘅工具，包括咗螢幕光暗啊、彩色嘅平衡啊、個亮度啊嗰啲嘢就都有用嘅。如果真係有興趣嘅，最緊要留言話俾我聽。嗱，今次條片咧都幾長下啦，用咗成30分鐘講，入邊都係得6、7個微調，咁都嘥，即係用咗好多時間啦。咁今次咧就最主要咧就係講關於嗰個快門個類型啊。咁原來咧 ZF 啊，呢個 ZF 機咧喺機械快門，雖然佢俾到機械快門我哋啦，但係咧就原來咧佢係局限咗用某一啲鏡頭。咁如果你話我哋純粹係玩一啲舊嘅機械鏡頭，一啲問題都冇啦。如果你配合翻佢原廠嘅鏡頭啦，包括咗一啲 DX 嘅鏡頭啦，套咗落去咧，就未必可以用到個機械快門，佢就自動同我哋跳咗去一個電子快門噶嘛。呢樣嘢咧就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啦。好啦，同埋一個即係延長咗嗰個快門速度啦。咁我哋咧就其實咧就喺個相機入邊嗰個快門嘅轉盤嗰度咧，就令去1/3個1/3級嗰度咧，就可以咧就做到咧，就將嗰個快門咧喺後邊呢一個位咧，就可以咧就令到落去調節到落去有900秒嘅。咁變咗咧就方便我哋去長曝嗰陣時咧，就可以咧就決定嗰個曝光時間。就唔需要再你自己要睇住個錶或者要睇住個手機先至知道嗰個秒數去到幾多。OK， 好啦，嗱，除咗呢樣嘢咧，就其他嗰啲啦，就去個畫面設定啊，嗰個後邊啦，後邊嘅設定啦，可以咧就揀選翻你自己最方便去操作呢個相機嘅。咁除咗呢樣嘢咧，就我都會留翻一啲 OK， 我睇睇先嚇。咁我就留翻咧，就關於熒幕嘅光暗啊、熒幕嘅顏色嘅平衡啊、彩色嘅平衡個亮度啊。其實咧喺嗰度嚟講咧都幾緊要下嘅。所以咧就下次咧就會再繼續去講呢幾點。最緊要咧你睇咗啲片覺得對你有幫助嘅，學到嘢嘅，同埋亦都慳咗好多時間去睇 menu 嘅，你不妨咧就最緊要話俾我聽，你想繼續去聽嘅，如果你唔話俾我聽咧，你根本我就唔知道你哋想繼續學，咁所以咧就你要喺留言嗰度話俾我聽，我繼續咧就拍片俾大家去睇下噶啦。好啦 ，OK， 遲啲再見啦，拜拜。